如果要用3個字去形容自己嘅話，我會話係主動、開放同埋靈活。你好啦，咁我叫湯詠儀，咁就英文名係 Winnie 啦。依家就讀緊 Education in Science Major in Chemistry 嘅。學完一啲知識之後，我消化完之後，教翻自己嘅同學，我啱啱學咗啲乜嘢。原來教人呢係一件好有成功感嘅事。我都有去做一個社會服務團嘅一個副會長，當中都會搞好多義工活動啦，同埋教大提供好多機會俾我哋去譬如有 EI Marketplace， 我哋可以擺啲格仔鋪啦，同埋去可以做市集，接觸到唔同嘅人之後，就會發現其實我哋可以即係除咗用教育呢個即係喺學校入邊做教育之外，我哋都可以喺學校以外去做一啲公眾嘅教育。咁創業其實都係其中一種公眾嘅教育。咁其實我哋呢個創業嘅項目呢，就叫做 Rich Beans 啦，即係 Beans 就係解咖啡豆啦。咁點解會叫呢個名呢？就係因為我哋想大家去飲咖啡嘅時候，諗一諗喺呢杯咖啡背後，其實會唔會有一啲乜嘢副產品係犧牲咗嘅呢？究竟我飲緊嘅呢杯咖啡係邊個種嘅呢？嗰啲農夫究竟有冇一個公平嘅一個對待呢？係佢哋有冇得到應有嘅一個 proportion 嘅一個收入呢？其實我哋之前係冇諗過嘅，我哋都想轉廢為寶啦，同埋幫香港嘅本地農夫去增加返個收入嘅。佢俾到我嘅好多就係嗰個資源啦，同埋我會話 connection， 因為除咗佢真係喺個series 入邊教嘅嘢之外，其實我覺得最緊要係同你一齊聽同一番説話嘅人，就喺嗰個community 入邊揾到自己嘅 partner 咧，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一點咯。有啲咩期望嘅話，我會想我可以兼顧到教師同埋初創呢2個身份啦。老師嚟講嘅話，我會希望我自己係一個以人為本嘅老師啦，做一個 facilitator 嘅角色。咁第2個就係點樣嘅 boss 嘅話，我會希望係一個可以帶領到成個團隊嘅 boss。startup 公司其實都唔係我自己一個人，因為其實佢每環都係環環緊扣。我會覺得我係中間嘅一個潤滑劑。最重要嘅就係靈活，都要識得斷捨離，去揾啲時間，有啲 me time， 自己靜落嚟去諗清楚自己真係想做啲乜嘢，寧願多啲時間俾自己同自己相處，去真係增值自己。